Welcome to 學街道，多謝收睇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湯圓爸。咁今日湯圓爸媽揾食團又再次出發啦。咁咧，我哋今日咧就諗住去一個偏離呢個札幌市中心遠少少嘅地方度揾嘢食。咁我哋而家咧就身處響呢一個叫做南平岸車站嘅附近啊。咁呢個南平岸車站咧就距離呢一個札幌市中心咧坐地下鐵就7個車站，大概咧就3個字車程度啦。咁呢一個南平岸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食肆嘅。咁除咗大家喺市中心有好多要排隊嘅餐廳嘅人氣店咧之外，咁呢一個南平岸咧就可以提供到非常之多嘅選擇俾大家。咁我哋咧就今日就諗住嚟到呢一個南平岸啊，就同大家食呢一個牛肉。咁嚟到北海道食牛肉，不外乎就係食燒肉啊、shabu shabu 啦。咁咧，但係呢兩個咧都要自己落手煮啊嘛。咁有一個 choice 咧就唔需要嘅喎。聰明嘅觀眾，大家就相信已經諗到啦。冇錯，就係鋸扒啦。咁今日我哋要介紹呢一間餐廳咧，就係呢個非常之出名食鋸扒嘅地方。咁究竟佢哋嘅環境、食物質素同價錢又如何？而家咧就即刻同大家入去睇睇先。記得訂閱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啊！撳埋欄鐘仔就萬無一失啦。仲要記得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喎，會有好多日常同埋另類資訊擺上面㗎。由湯圓爸媽主理嘅 Go to 學街道 Travel 正式上線啦！如果嚟到北海道旅遊有需要機場接送、包車或者訂製行程計劃等等嘅話呢，就可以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學街道 .com.hk 瀏覽詳情啦。呢一間黑牛 7咧，其實咧係我哋之前介紹過嘅一間燒肉店，佢哋嘅集團所開嘅。咁大家有冇印象？我哋之前介紹過呢一間味覺丸啦。咁所以咧，佢哋呢一度咧啲肉係絕對有保證嘅。咁佢哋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食嘅小清水和牛嘅漢堡扒，同埋十勝產和牛嘅西冷或者其他牛扒。咁究竟味道如何咧？咁一陣間就要同大家試試佢先。咁我哋叫咗兩個唔同嘅 set 啦。咁咧兩個 set 咧佢都有跟呢一個沙律嘅。呢個沙律咧好得意咯，攞個玻璃樽入住。咁其實裏邊已經有 dressing 喺裏邊啦。咁大家食之前咧就可以熬一熬佢，熬勻咗啲 dressing。咁打開佢，倒佢出嚟，咁就可以享用呢一個美味嘅沙律啦。
哇，嚟咗啦！睇呢一個份量好似好多咁樣。咁其實咧，我個漢堡扒都係150g，之後塊西冷都係150g嘅啫。咁我呢一個咧就係10勝產和牛嘅漢堡扒，同埋10勝產和牛嘅西冷啦。咁而湯圓媽叫嗰個咧就係小清水和牛嘅漢堡扒。咁其實大家都可以睇得出係有分別嘅兩個漢堡扒。咁我呢一個漢堡扒咧，佢係實淨少少啦，而呢個小清水和牛嘅漢堡扒咧係鬆軟啲嘅。咁味道究竟有啲咩唔同咧？而家就即刻同大家試試佢先。咁其實望落去咧，佢呢一個漢堡扒咧都係有少少 rare 嘅，即係有少少生生地嘅。咁所以咧，佢都會俾咗一嚿咧呢啲加熱嘅石頭你，即刻可以即時加熱啊！咁如果大家咧話真係怕咧太生咧，咁扼落去煎一煎佢咧，咁啊熟晒啦！即刻同大家試試呢一個10勝產和牛漢堡扒先。好好味，牛味十足，非常之鬆軟，而且咧好多肉汁，好 juicy， 正。即刻同大家試埋佢呢個西冷先。西冷咧我就唔介意生少少，咁我覺得咧都係差唔多5成熟到啦，而家係。可能有少少難睇嘅，但係已經係冇血水㗎啦。試試佢先。哇！有種入口即溶嘅感覺，而喺厚度適中啦，佢又唔係太油膩，唔會好肥好膩嗰種感覺。哇！呢一個真係冇得彈，好正。啱啱咧，湯圓媽咧就俾咗佢嗰份小清水和牛嘅漢堡扒，我又即刻同大家試試佢先，都非常之好食。咁最主要兩個漢堡扒嘅分別咧，我覺得咧就係個鬆軟度。10勝產和牛嗰個漢堡扒咧係比較腍身、鬆身啲嘅，咁一咬落去咧就好似食緊絞肉咁樣。而小清水和牛嗰個漢堡扒咧，就係實淨好多，彈牙好多。咁兩個個牛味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咁而且兩個係唔同品種嘅和牛嚟，咁所以喺味道方面的確係有少少差別。咁最大嗰個取捨個 point 咧，我都係覺得睇下大家中意係有種彈牙嘅口感啊，定係想食鬆軟嘅口感。如果想食鬆軟嘅口感咧，就係10勝產和牛。如果食彈牙少少嘅漢堡扒咧，咁就揀翻小清水和牛啦。兩個都非常推薦。又同大家食完一餐非常之好味嘅晚餐啊！哇！呢間黑牛 7真係無可挑剔啊！如果大家話嚟到北海道係想食牛肉、想食和牛嘅話，又唔想自己燒肉啊，或者唔想自己沙煲燒到啲肉燶咗啊，或者係沙煲淥得太耐，想有人幫你處理好晒啊，即刻食嘅話，咁呢一間食鋸扒嘅黑牛 7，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值得推介俾大家嚟呢度試一試。咁唯一咧，可以話佢嘅缺點咧，就係比較唔就腳啦。如果大家係過到嚟呢個南平岸車站都好，都要大概行10至15分鐘左右先至可以過得到嚟嘅。咁但係就算如果話呢一個食和牛嘅地方唔啱大家，呢一個南平岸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喎。
例如咧，佢黑牛對面就有一間我哋之前介紹過嘅呢一個素揚げ。咁大家咧可以睇翻我哋呢條介紹湯咖喱嘅片啦。除咗啱啱介紹完嘅素揚げ之外，其實呢一度仲有一間拖尼洞嘅喎。咁拖尼洞嘅介紹又可以睇翻我哋呢條片啦。咁喺呢個南平岸附近嘅拖尼洞咧，就相信咧就唔會有喺札幌站附近嘅分店咁多人等位嘅。咁所以如果大家話係想食呢一個回轉壽司嘅話咧，亦都可以考慮咧呢一個南平岸嘅分店嘅。仲有我哋呢個 Go to Hokkaido Travel 正式上線啦！如果大家嚟到北海道旅遊嗰陣時，有需要喺新千歲機場揾接送，或者訂製任何北海道嘅包車行程，一日遊、半日遊或者任何嘅點對點接送嘅話，都非常之歡迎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hokkaido.com.hk 瀏覽詳情同埋聯絡返我哋啊！咁今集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同埋可以將我哋嘅影片同埋頻道 share 俾親朋戚友，等佢哋大家多啲睇我哋呢個湯圓爸爸的日本記錄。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意見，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嘅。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咁就唔記得訂閱翻我哋湯圓爸爸的日本記錄啦。Thank you，多謝晒大家，下集再見，拜拜。